惠州米佬揾阿 Ken，價格優惠多聲。大家好，我係阿 Ken 啊。今日咧，我哋喺我哋惠陽 CBD 呢一個地標隔離咧，揾到一個非常靚仔同埋係非常值得我哋睇一睇嘅一套單位。佢咧係非常之筍嘅。如果話我哋係攞落嚟自己住退休生活喺呢一度咧，亦都係方便同埋係可以拎包入住噶。咁如果話我哋係想買落嚟放租嘅話咧，呢一套房嘅租金咧係可以租個900幾到1000蚊嘅。因為咧喺今年開年咧，我亦都幫我一個客咧租咗呢一個屋苑㗎。咁個屋苑咧嚟到我哋而家企嘅呢一個地標呢一度咧係非常之近嘅，就係喺我哋依家屏幕嘅左手邊呢一個屋苑啦。咁亦都係屬於一個大盤啦，同埋咧呢一個屋苑係用萬科物業嘅。咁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佢嘅視野咧亦都係好開揚嘅。喺佢嘅一個窗口咧，就直頭可以望到我哋依家企嘅呢一個位置嘅。咁我哋嚟到呢一個位咧，行路只需要5分鐘左右就可以行得到㗎啦。嚟到呢一度咧，我哋下低咧有好多嘢飲飲食食喺呢一度啦，同埋咧我哋前方嗰度咧桌球2個字下低嗰度仲建設咗一個新嘅食肆街喺呢一度。咁嗰度咧亦都有我哋比較出名一啲嘅88老字號嘅茶餐廳喺呢一度啦，同埋咧我哋城第一中心嘅另外一個方向，亦都有好多嘅飲飲食食啦，同埋有一個天喜茶餐廳喺呢一度嘅。咁我哋另外一個方向咧，即係我哋依家企嘅呢個位置嘅背後，就係我哋嘅天虹商場啦，亦即係區政府嗰個位置嘅。咁天虹隔離咧，仲有一個信心酒家啦，同埋我哋嘅生和醫院喺呢一度嘅。由屋苑咧行到嗰個位置咧，都係行過10零分鐘就可以到達㗎啦。另外嚟講，我哋中意飲早茶嘅朋友咧，喺我哋呢一個白色嘅呢一座世紀華園大飯店呢度咧，亦都可以飲早茶㗎。咁同埋咧，嗰度仲有一間信心酒家，亦都可以俾到我哋揀啦，亦都係屬於老字號嘅，味道咧亦都幾唔錯下嘅。咁我哋呢一度嘅一個返港交通咧，亦都係非常方便嘅喎。喺我哋依家企嘅呢個位置嚟講咧，呢一度就有一個巴士站台啦。咁我哋呢一度咧有班7號線係直到我哋嘅深圳地鐵14號線沙田站嘅，同埋另外一班咧168B 係開到我哋嘅深圳坑子汽車站嗰度嘅。咁另外嚟講咧，其實我哋呢一度咧仲新增加咗一班路線，亦即係我哋所講嘅點對點巴士，亦即係呢一個惠陽汽車客運總站嘅一個停靠點。咁我哋嚟到呢一度咧，係可以花個45蚊雞嘅一個飛價啦，就可以到達我哋羅湖汽車總站嗰度過關翻香港嘅。另外嚟講咧，我哋呢一個屋苑度住咧，唔使一定行到呢一度，因為呢一啲班線咧喺我哋屋苑門口就可以坐低嘅。咁我哋呢一個屋苑另外一個方向咧，其實仲有一條非常旺嘅一個食肆街同埋菜市場喺嗰度嘅，落樓即可以食嘢同埋買餸嘅添。咁我哋咧就廢話咁多講，頂住咁大嘅太陽咧，同大家出片，希望大家亦都可以幫阿 Ken 點翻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支持下阿 Ken 啦。咁我哋咧就依家即刻帶大家上去睇下呢一套單位，睇下啱唔啱你嘅心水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嚟到我哋今日要睇嘅呢套單位啦。咁係20樓嘅，總共咧係有27層樓咁高噶。咁我哋呢一度咧，大家可以望到啦，公共地方咧瓷磚到頂都係幾靚仔下，幾光猛下嘅。非常之乾淨啦，呢度公共地方，因為佢呢一度咧係用緊萬科物業嘅。然後我哋呢度單位咧入到嚟咧，呢道門咧就係當時原先發展商配嘅嗰道門嚟嘅。後期咧我哋用翻都 OK， 就換翻個指紋密碼鎖就得啦。然後我哋入嚟嘅呢一個左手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廁所位嚟嘅。廁所咧，我覺得佢當時裝嘅呢一個坐廁咧個位就唔係咁啱咯。如果話挪過嚟少少咧，其實我哋呢度整翻個玻璃隔斷咧都係可以嘅。咁我哋呢一度咧都係瓷磚到頂啦，衞生嗰啲咧都 keep 得係好乾淨下嘅。咁然後咧，其實喺我哋入門呢個門嘅背後咧就係鞋櫃位嚟嘅。佢呢個鞋櫃咧到頂啦，儲物空間咧都比較多啲嘅。咁我哋有幾多對鞋都擺得落啊，係嘛？咁然後我哋呢一度咧，佢呢一個位置就係廚房位嚟嘅。咁佢又改咗啦，將個牆咧就已經剝咗噶啦，然後咧就裝翻呢一啲拉鏈喺呢度啦。咁我哋拉埋身咧就可以煮嘢食噶啦。咁重點係呢一種單間咧，
佢居然俾佢開咗燃氣先後，先至駁呢棟牆嘅。所以我哋喺呢度煮嘢食咧，拉埋呢一個窗簾啦，咁就可以煮啲嘢食㗎啦。嗰啲油煙咧就唔會咁多飛去我哋呢個客廳呢度啦。抽油煙機嗰啲都有嘅，同埋我哋嘅呢度嘅吊櫃啦、儲物櫃啦都有嘅，星盤啊嗰啲都有。然後喺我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生活露台嚟嘅。咁佢亦都係打通咗啦，同埋瓷磚都係到頂啦。然後呢一度咧亦係非常扯風下嘅。其實呢一度咧，因為前邊係冇任何遮擋啊、光線啊嗰啲都有嘅。如果喺呢度晾衫咧，其實都 OK 嘅。咁我哋呢一度咧，佢就係單間嘅形式啦，就淨係有個生活露台，但係俾佢打通咗嘅。不過空間嚟講咧，呢一度已經係非常 OK 噶啦。咁我哋呢一度咧，佢定製咗個 sofa 喺呢度，下低咧亦都有啲儲物功能嗰啲嘢啦，可以擠啲嘢嘅。就係話呢一個 sofa 可能坐起身咧就好逼直咁樣嘅，就你想要攤喺度嘅話咧，可能就唔得啦。但係呢一度坐起身同嗰個電視機個位置咧，空間係 OK 嘅，同埋我哋牆身呢度咧，大家可以見到啦，係白白淨淨嘅，咁直頭咧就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咁呢度咧定製咗個衣櫃啦，同埋一張床喺呢度啦，下低咧亦都係有儲物空間啦，同埋呢一度亦都可以打開嚟放棉被嗰啲嘢嘅。咁然後咧，我哋嗰度咧訂造咗個書台咁樣嘅，然後呢一個窗口咧望出去係好開揚啊，冇咩遮擋嘅。然後喺我哋呢一座建築物隔離嗰度咧，就可以望到成結一中心就係喺我哋眼前嘅。咁下低咧，我哋本身自己亦都有個市場啦、街市啦喺側邊嘅。咁我哋去嗰度食嘢啊、買餸啊，都係落樓就可以享受噶啦。同埋咧，巴士站台我哋門口亦都有巴士係可以坐到我哋嘅深圳14號線沙田地鐵口嘅。咁呢套單位咧，佢係38個方嘅，同埋咧係新正企理理啦，同埋開埋燃氣。依家業主嘅售價18個8就可以搞掂噶啦，38000嘅首期款，上會咁我哋月供嘅話600零蚊就可以搞掂嘅添。所以話咧，呢套單位咧，我係非常之建議大家親自過嚟呢度感受下呢一邊嘅商業同埋配套係有幾方便。因為呢一度咧係屬於 CBD 嘅一個核心地帶啦，亦都係商業旺區嘅一個地帶嚟嘅。無論去翻我哋嘅城記一中心又好，去翻我哋嘅惠陽天虹商場嗰度，亦都係非常方便噶。咁睇到呢度嘅朋友咧，希望大家可以幫下 Candy 個免費嘅 like 同埋訂閱喎。咁同埋呢一套單位咧，我哋如果話買落嚟放租嘅話，可以租個900幾蚊到1000蚊左右嘅一個租金㗎，個回報咧都係比較高啲嘅。咁我哋對於呢套單位咧感興趣嘅朋友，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啦，或者係電話號碼聯繫翻阿 Ken 㗎。咁咧亦都歡迎大家隨時過嚟入睇下。我哋呢一邊咧係有免費專車車你過嚟免費睇到嘅，同埋我哋公司唔單止二手喺度做緊，新盤租盤都有做。同我哋買新盤嘅話咧，額外仲有大優惠俾到你嘅。咁今集節目呢套單位我哋呈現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